犀利啊！越煲越黑，真係滋陰補腎啊！5蚊雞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今集煲嘅就叫做美點雙輝湯，咁保證咧就係鮮味同有益嘅。咁基本上呢一個組合配搭咧，應該都未有人試過嘅，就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如果認為影片好睇，食譜又夠晒鮮味，俾到驚喜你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就更加廣結善緣噶啦。係啊，呢啲冬菜咧就平好多啊，18蚊一盎。咁如果你去啲雜貨鋪買咧，呢啲冬菜咧就5、6蚊一盒咯，一袋仔。所以你哋蒸鯇魚啊，整嗰啲湯啊、煲湯咧就啱晒，18蚊有排玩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！嗱，今集咧我哋整翻一個夏天先至會咁啱見到有嘅呢個美點雙輝啦，分別咧就有一個大概係2寸左右嘅魷魚 BB 同埋呢一啲好肥美嘅蠔嘅。我哋買蠔嘅時候咧，最緊要係買一啲飽滿啲實肉嘅，同埋夠凍咧，咁就 OK 啦。咁啊，翻到嚟咧，我見我而家咁2袋嘢，第一時間咧真係擺喺雪櫃先喎。係啊，因為夏天咧比較熱啊，啲嘢好容易壞嘅。咁我哋即刻咧冚翻住佢，因為我哋做咗啲乾淨啲嘅嘢先。咁其實材料咧唔多，最緊要係夠快靚正咁去滾起啲湯啊，有得飲有得食咁啦。嗱，咁啊之後我哋第一時間要處理咗呢一隻冬瓜先嘅。咁呢隻冬瓜咧就屬於一個冬瓜嘅中間咧，大概有4隻手指啊，都比較厚身嘅。咁啊，第一時間咧就要批咗佢呢啲綠色嘅皮先，因為咧我哋想佢更加之滑口啦，同埋冇一陣苦澀嘅味道。咁啊，有別於我哋煲湯咧，成日都話留翻啲瓜囊啊、皮啊呢啲位咧，就要嚟有啲清熱啊、去濕嘅效果。之後咧，我哋將佢咧呢啲形狀咧方便啲起計，我哋一開二。之後咧個囊咧，我哋今次都唔要。咁如果你今晚仲要煲湯嘅，不妨留翻呢啲咁嘅冬瓜皮同埋冬瓜囊咧，就攞去要嚟煲啦。咁樣就物盡其用啲。之後啦，嗱我哋得翻呢一度咧，就全部咧就切翻啲粒。咁要幾大粒到咧？大概係一啲四方方嗱咁上下嘅厚度。之後中間切開佢，咁我哋全部咧就可以切到一啲四方方嘅粒，咁就好快滾得起佢，又容易滾，又快熟，又好味滑口噶啦。切好晒冬瓜，跟住咧我就準備埋呢一個鮮味嘅來源啊！咁呢一個咧就係天津嘅冬菜。咁其實我就好耐都冇買過佢噶啦。咁而家嘅包裝咧企理過以前好多，以前咧都係一啲牙啦。咁我哋攞翻屋企嘅時候好驚話撞爛咗你睇下佢。我初頭都唔知啊，咦一揸落去原來係膠嚟嘅，包裝得好靚啦。而家係扭蓋，好好啊！咁呢啲冬菜咧係非常之咁好味嘅，呢啲鹹鮮味嗱。咁我哋用嘅時候咧。咁啊出邊食嘢咧，喺啲大排檔啊啲嘢食咧，大概真係俾好少你嘅啫。我啊中意食多少少嘅，咁用嘅時候咧都有少少技巧，咁啊夾出嚟，千祈唔好俾佢遇到啲水分喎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會好容易變壞。咁你有心機啲嘅，最好咧掹佢出嚟，分開幾袋之後咧，就揾翻個密實袋啊，咁樣包起佢，擺喺雪櫃咧，咁佢又襟放好多啊。咁啊用嘅時候咧，其實嗱呢啲已經幫你切好晒。但係咧，其實裏邊咧有好多呢啲鹽巴喺度嘅，咁我哋咧一定要浸佢一陣水，過一過走佢部分嘅鹽味啊、鹹味啊，甚至乎可能有機會有沙咧，所以我哋過去幾次水之後咧就浸佢1-2分鐘咁就 OK 啦。浸得太耐嘅話咧，驚佢個味咧會走嘅。洗乾淨，約浸1分鐘左右咧，我哋就好炸翻晒啲水出嚟，咁啊由得佢擺埋一邊可以備用噶啦。就咁聞落去咧都好香好香嘅。跟手，我哋就最後嘅步驟就係處理埋呢一啲魷魚仔啦，同埋蠔先。嗱，咁呢2款嘢咧，我覺得魷魚仔係容易清潔啲嘅，所以我哋就搞咗啲乾淨啲嘅先。咁啊，倒鬼晒佢出嚟先啦。咁啊，一去咗夏天呢啲位咧，真係撞手神。咁啱到個季節有咧就有噶啦。咁啊，買到翻嚟嘅時候記得雪起佢啦。如果唔係佢咧個色原本呢啲為之新鮮嘅顏色，開始慢慢變紅同埋甩色咧，嗰啲就爭少少啦。即刻咧，其實呢啲嘢咧唔使怕湯嘅，因為我哋係唔會湯嘅。倒咗出嚟有蜜水，蜜水咧都食得嘅，所以更加係唔緊要。咁啊，沖走咗一次淡水之後咧，落翻落去，咁我哋做第2次嘅清潔咧，就係用生粉嚟去洗。
用麵粉得唔得咧？用麵粉都可以嘅，不過生粉點解咁好咧？因為佢夠幼細啊，可以有啲吸附嘅作用。咁啊，連佢啲潺啊乜嘢都可以吸咗佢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呢啲 size 有咩規格係唔需要去處理啊？咁樣咧，起碼連埋條鬚大概係2寸至3寸以下咧，佢啲內臟咧好少嘅啫。咁啊，你中意去搣骨啊，即係譬如啲搣骨啊、去眼咧都冇問題嘅。由於佢啲骨咧係軟骨啊，所以我哋就唔需要去除咯。咁啊，順便可以睇埋佢抽內臟有幾大抽嘅。咁啊，你話怕膽固醇高嘅，你可以掹咗佢出嚟，呢一抽嘢咧都搣走佢。但係大家要知道咧，我哋食新鮮嘅海鮮，特別係水上人咧，好多時候都係洗乾淨嘅，即刻殺即刻食，咁你先至保持到個鮮度。所以我哋今次呢一個冬瓜海鮮孖寶咧，就係食呢樣嘢嗱。咁我哋吸附一陣咧，之後我哋過翻水，已經 OK 可以做好處理㗎啦。咁啊，輕輕沖一沖 OK 啦，因為而家啲水咧比較熱啊。但係咁過佢咧，反而會越嚟越唔新鮮嘅。處理完啲魷魚跟手咧，我哋就處理埋啲蠔啊。咁蠔呢方面咧比較特別啲，我哋要咧真係要徹底啲洗得佢乾淨啲。正如我哋頭先啱就係講咧，你想越食佢個鮮味咧，一定要係就咁烚。嗱，我哋首先啦，落翻啲生粉啊，椒鹽，一路撈咁吸附下啲面頭啲嘢，咁啊吸佢一陣。咁喺度攪佢嘅時候咧，最緊要溫柔之外咧，我哋仲要摸下睇下有冇啲殼。咁我買嘅時候咧，特登揀咗啲大隻啲，一陣收起水上嚟咧，都會係食落去比較大隻。跟住我哋就可以輕手啲咁過翻水啦。嚟到賣路嘅時候，嗱，第一步咧燒翻暖些少嘅鑊啦，我哋稍為咧落翻幾滴油，我咪盡可能咧都比較少油會着數啲，因為喺夏天咧真係唔好咁重負擔咧，就少油鹽啊、糖啊咩都少啲就 OK 啦。跟住咧就加少少嘢落去啦，咁呢啲咧就係一啲蒜粒啦，我哋輕輕拍鬆啲咧，嗱，有時我哋食多啲蒜咧，保證係有着數，又消炎啊、殺菌啊，仲有啲抗癌嘅效果啊。咁我哋稍為咧叫做爆一爆佢咧就 OK 啦，順手落翻2片薑啦，香啲嘅，又爆佢一陣。咁稍為見到啲蒜啊啲嘢聞到香之餘咧，仲會見到佢變色咧，我哋跟手咧就俾個上湯落去咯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250cc 嘅上湯啦，即係雞湯啊。咁你有咩雞湯就落咩雞湯啦。咁平均咧一包呢啲250ml咧就大概落3倍水咁多。咁我呢個時候咧就已經係開翻個大火，咁啊落翻大概嘅份量。咁喺佢差唔多咧，因為我哋滾水嚟㗎嘛，咁我哋跟手咧已經可以擺埋啲冬瓜落去㗎啦喎。想聚火啊好味咧，我哋準備咗一隻鹹蛋。咁我哋咧就先落咗個鹹蛋黃落去先，咁呢個已經係上湯水煮緊冬瓜，咁啊時間大概5至10分鐘咁上下啦，視乎翻你嘅火力大細啊。咁喺佢未滾起嘅時候咧，我哋經已咧，我哋呢度咪有大概係2-3茶匙嘅冬菜嘅，咁我哋咧就擺咗一半左右落去，等佢咧攞有少少鹽味落去煮埋一齊先。咁我哋咧基本上咧就唔使話落咁多鹽啊，減輕佢一啲鹽嘅份量咯。10分鐘之後，咁你見到咧隔住到個蓋咧，你都會望到佢開始變咗潔白噶啦。咁啊，而家我哋有咩要做咧？首先係欣賞下煲湯先啦。咁啊，其次一樣嘢咧，呢個步驟好緊要，其他師傅都唔會教你噶啦，因為咧唔好咁死咯，叫你落1茶匙呢啲冬菜，你就落1茶匙。我哋冇必咧落親呢啲冬菜嘢咧，因為人人唔同嘅浸嘅時間，我哋第一時間咧一定要試下味。每一個牌子嘅冬菜啊，醃幾耐冇人知啊。當你煮咗佢一陣之後咧，啲冬菜嘅味道咧就會充分咁樣出晒嚟，所以一定要試一試啲冬菜湯夠唔夠鹹定係鹹過頭。咁啊，偏向啱啱好，唔係鹹，但係都夠味嘅。撐下我哋本地嘅商家啦，咁啊落翻少少鮮味落去。咁呢啲咧係天然嘅大地魚粉啊，咁我有咪落少少落去，調下味嘅啫，真係純粹。之後咧落翻少少嘅鹽，真係少少就好啦，因為都夠鹹嘅。但係呢啲鹽咧可以調出一啲嘅鮮味，尤其係我哋一陣有啲蠔啊、魷魚咁海鮮嘛，加翻少少嘅香味啦，辟一辟啲魷魚啊、啲海鮮嘅味道啦。跟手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蠔啊同魷魚咧都加埋落去啊。一落咗落去咧，揚開佢 ，keep 住中火 OK 噶啦，千祈咧就唔好用大火。
我哋呢一次咧就用一個叫做低溫長時間咁去煮熟呢啲海鮮，一樣可以煮熟佢嘅，未必下下都要滾，因為滾得太過犀利咧，佢個外頭會鞋口啊。咁我哋大概滾幾耐度咧？用翻個中火，1分至到2分鐘左右啦。咁佢一樣咧都會慢慢咧會縮起嘅。咁你見到咧越煲越黑，咁啊夠晒滋陰補腎啊！呢啲咁嘅 BB 魷魚，跟住黑色裏邊咧加翻啲白色落去，咁我哋咧亦都係 keep 住個中火，咁啊落埋呢啲蛋白落去。哇！犀利啊，黑到淨見唔到啲蛋白啊，要揾一揾先揾到。OK， 咁到最後咧，我哋稍為落翻最後嘅少少冬菜啦，灑埋落去，咁我咧就可以起埋碟噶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咧本身美點雙輝，而家變咗美點三輝啊，真係烏卒卒咁樣樣。即刻咧喺呢一度咧已經可以不埋俾大家睇啦。哇，個黑色好似黑到咧好似芝麻糊咁樣樣。不過小心咧，着衫嘅時候咧小心啲白色衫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呢一款蠔仔鮮魷冬瓜湯啦。咁啊，喜歡食譜記得俾個 like 咧。雖然做得咧就有啲似芝麻糊，但係相信個味道都係非常之咁好食嘅。叻仔牌嘅蜜汁雙輝湯，其實咧嗱，應該有部分嗰啲 haters 咧都會喺度講，唉，又唔乾淨，又唔衞生，啲墨魚又洗得唔好咁樣。其實你真係見識少啊！我行風連喺日本啊、旅行啊，或者我公司做嘢已經係行咗蜜汁好耐㗎啦，非常之咁有益。咁啊，最緊要咧，佢啲嘢夠新鮮，你先食到。啱啱咧，我就試咗一啖，超乎想像咁鮮味。不過最緊要都係啲嘢要夠新鮮啦。嗱，咁個湯就咁嘅，好似芝麻糊咁樣樣嘅，仲要滲發住我哋香港人嘅色彩，冬菜啦。咁啊，仲有個鹹蛋。呢一個咧就真係叻仔首創㗎啦，相信都。我哋嗰個蠔咧做完出嚟咧都係要咁樣樣嘅。咁就一個慢煮咧，叫做唔會話鞋口嘅。睇下我哋隻魷魚幾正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，我覺得超級好飲又補身。咁啊，試過留言俾我，話我聽叻仔有冇呃過你哋啊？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